點解就一般都叫啲人唔好買基金咧？可能你去到個賭場門口，你有20萬，我就話俾阿 Greg 你唔識㗎啦，你初哥嚟㗎啦，等我幫你啦。輸咗錢又唔關佢事㗎喎，但係贏咗錢咧，贏咗錢佢有啲係分你一份啦。如果有表現費嘅話，輸贏都收你一個就叫管理費啦。咁你諗真啲，其實成件事唔係好 make sense。咁你信佢咁，因為嗰啲又靚仔又靚女啦，又着西裝又中環有個 office 圖又靚，講英文又勁咁。但係我哋睇實際嘅嘢，呢張圖就好簡單，就不同嘅 active fund 主動型基金，橙色嘅就係跑輸嘅比例，藍色嘅就係跑贏嘅比例。其實基金經理可能都唔係咁差，可能都係同大市差唔多。咁但係佢每年收咗你1%，咁嗰度咪已經令到你蝕咗嚿錢咯。既然係咁咧，就不如自己買。睇嗰啲留言咧，喺阿 Ivan 嗰啲集數啦，可能就係嗰啲基金經理啦引咗入嚟啦。我唔知點解咯，要聽呢個四眼仔講咯。唔緊要㗎，唔聽咪唔好聽咯。呢個一啦，二嚟我想講，講4個都係四眼仔。嗱，你一係講清楚邊個？請你 like、subscribe 同埋 share 我哋嘅 channel。想同我哋一齊學習嘅朋友，請加入我哋嘅 YouTube 同埋 Patreon 嘅會員。活像18，想像80，會80。